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呢一套嘅 Make Learning Easy 嘅錄音 DIY 貼紙。咁呢一套嘅貼紙咧，佢一套咧係會分開咗兩個嘅部分嘅，total 加埋個點讀嘅 sticker 咧係有1100張嘅，咁佢咧就會第一個部分咧就會係有幾張嘅 MP3 sticker，咁佢嗰個 size 就會係一個嘅 A4 size，咁每一張入邊咧就會有130幾粒嘅細張嘅 sticker 喺入邊嘅。另外一個嘅部分咧就會係錄音嘅貼紙，佢就可以俾你咧即時去進行呢一個嘅錄音嘅模式。咁而兩個嘅部分有啲咩唔同咧？咁 MP3 呢一個嘅錄音 sticker 咧，佢係可以幫你咧，你譬如屋企有啲嘅圖書，佢係本身係有 CD 有 MP3 嗰個嘅聲檔，或者你係可以掃佢嘅 QR code 下載咗佢個 MP3 嚟聽嘅，咁佢就可以將 MP3 入邊轉換翻落去呢個嘅貼紙咧，將本冇點讀嘅書變成一個有點讀嘅書，譬如好似我而家咧呢一個嘅單單愛學習，咁佢成 set 咧佢本身係一個冇點讀嘅書，咁但係咧佢係有呢一個嘅 MP3 嗰個嘅數曲去聽，咁我哋就可以下載咗一啲嘅書，或者將個 CD 嗰個嘅 MP3 嘅聲檔咧轉換落去。咁好似單單愛學習呢一個咁樣啦，咁佢本身係有英文啦、普通話同廣東話嗰個嘅做法，咁我就將佢 save 咗落去呢一個嘅貼紙嗰度，咁啊，譬如係我001，我 save 係普通話，002係英文，003咧就係廣東話，咁就可以咧即時支筆咧。丹丹正想畫畫，咔嚓，蠟筆斷咗啊！點落去嘅時候咧，咁佢咧就可以咧係即時去讀翻晒成個嘅故事出嚟，咁可以方便到咧小朋友咧變成聽故事啦。咁佢一路聽嘅時候，一路可以去揭，咁就會解決咗咧家長咧好擔心咧小朋友咧俾個電話佢，其實佢就唔知喺度做緊啲乜嘢嘅。你冇睇實佢嘅時候，佢哋真係小朋友佢會拎咗個電話，本身係聽緊故事，佢會真係撳咗去第二度嘅。呢個會解決到家長嗰個嘅煩惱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一個嘅 sticker 咧，最好一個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用一個咧透明嘅 material 咧去製造嘅。咁就係有陣時咧，家長可能見到佢出邊坊間一啲咧，佢係會有色嘅。咁但係個圖片咧，你會遮住咗佢。咁但係如果係透明嘅時候咧，你貼落去佢一啲嘅字啊，或者係圖片上邊咧，你會見佢係冇遮到任何嘅情況，咁佢一點落去嘅時候，咁佢就可以聽得到啦。丹丹愛學習繪本。咁佢呢個我哋就會係一個比較特別嘅產品，咁而且咧 MP3 呢一個嘅 sticker 咧，除咗係故事書之外啦，咁其實咧喺一啲咧教學嗰個嘅素材上邊啦，咁可能係字卡啦，你自己好多時一啲嘅家長會有啲嘅 sharing 嘅字卡可以自己 printing 出嚟嘅時候，但係佢係冇點讀嘅，咁冇辦法，咁就可以用呢一個嘅錄音貼紙或者 MP3 嘅貼紙咧，將佢咧變成一個嘅有聲嘅書，可以提升翻俾小朋友，咁或者甚至乎咧你哋一啲嘅譬如呢本嘅 Cambridge 嘅劍橋英語 Starters 嘅練習啦，咁佢入邊咧本身都係有一個嘅 CD-ROM 嘅，咁我真係可以想俾小朋友咧，佢點樣去聽住去做咧，咁你就可以下載翻佢嗰個嘅 CD 嗰個嘅音檔，轉換翻落去你想呢一個嘅音頻係 save 落去邊一個編號嘅 MP3 嗰度。咁我下一段嘅片段咧就會係拍呢一個嘅錄音貼紙嘅部分，咁就可以清楚咁樣俾你哋了解咧兩個 part 嘅成份嘅 DIY 嘅貼紙咧，佢哋兩個部分嗰個嘅分別有啲乜嘢唔同。